喺過去多年，國內發生咗唔少嘅事，特別觸動我哋呢一群華裔移民同埋信徒。06年國會強行通過同性婚姻法，公校逐漸引入強制同性戀教材。06年聯邦執政自由黨腐敗倒台，觸發大選。繼而高等法院裁定兒童可以有一對同性再加一名異性，共3名法律承認嘅父母，以及國內對合法性年齡、毒品注射屋、安樂死同槍妓合法化等激烈辯論。呢一切都令唔少人質疑呢個國家仲係咪我哋當初所想嘅移民樂土呢？面對國內道德風氣日漸衰落，一班好少數目嘅華人基督徒喺謝安國牧師嘅鼓勵同帶領之下，憑住單純嘅信心、勇氣同埋熱心，喺2002至03年間開展咗銀禧社呢個人數少但意象大嘅事工。面對社會嘅惡風同政府嘅劣政，發出僅有嘅微小聲音，猶如議論擊石。縱然面對內外嘅挑戰，資源又不足，但呢一班信徒多年未曾因而放棄。因為深信神既然感動我哋負起對社會嘅責任，維護真理公義，神必會親自成就佢自己嘅大事。我哋只管憑信心去做，不單付出時間、精神，甚至付上多年嘅積蓄為主獻上。神的確係大能同埋掌管一切嘅神，就如大衛打敗巨人哥利亞，又如約書亞攻打大城耶利哥。感謝神，佢用銀禧社微小嘅力量去成就咗我哋難以想象嘅事。仲記得呢隻馬騮仔嗎？一男一女婚姻及傳統家庭價值受到為咗選出一個負責任同埋道德嘅政府，銀禧社喺06年聯邦大選期間，喺華人聚居嘅大多市，大膽用中文傳媒發起連串廣告宣傳，呼籲所有華人唔好不聞不問，要參與投票選出賢能政府。結果神行咗奇事，當時政策道德標準比較高嘅保守黨驚險咁成功上台，組成而家嘅少數政府。但係銀禧社並唔係想搞咩政治，而係對政策不對黨。銀禧社希望可以做到監察政府嘅角色，去維護社會嘅公義同埋真理，亦都只有咁，我哋嘅聲音先至可以得到政客嘅正視，並藉此將基督嘅愛同埋聖經教導為本嘅正面價值觀傳遞喺家國社會之中。抱住呢個理想，銀禧社喺2006年喺安省破天荒做咗一個民意調查，向政客反映普遍省民對民生同埋現行社會政策嘅意見，而調查亦都獲得華文傳媒廣泛報道。銀禧社又進一步將報告結果發俾政府各相關部門，讓佢哋作為政制參考之用。而喺影響深遠嘅仇恨文字法案中，銀禧社亦都集合關心嘅人士喺議員辦事處外邊禱告，並懲教所收集到嘅請願信，以表達關注。至於全國辯論得最激烈嘅同性婚姻議題，銀禧社曾傾盡全力，用極有限嘅資源舉辦講座，讓人更透徹了解呢一個議題對社會將造成嘅負面影響。又參與全國嘅請願行動同埋大遊行，5000華人基督徒到國會山莊同心禱告，並向政客發表民意調查中大多數國民嘅反對聲音。只可惜當時執政嘅聯邦自由黨政府漠視民意，忽視社會後果，最終一意孤行咁通過立法。所以喺我哋前面有更大嘅使命，就係要好好咁監察教育局嘅同性戀教育政策，去確保我哋嘅下一代得到正確恰當嘅性知識。喺最近，銀禧社感到有負擔同迫切要做嘅，就係回應總督嘅決定，頒發全國最高榮譽勳章俾私底下進行過無數非法墮胎而致富嘅 Morgan Taylor 醫生。唔通 Morgan Taylor 醫生所做嘅都堪稱值得全國頌揚後世紀念嘅國家豐功偉績同埋成就嗎？宏觀其他作出過偉大貢獻甚至為國捐軀嘅人都未曾獲勳，試問我哋嘅國家嘅道德同埋善美標準到今時今日究竟變成咩光景呢？銀禧社亦都積極嘅加入籌集請願信簽名行動，促請總督改變呢一個決定。我哋過往得到一啲有承擔、有心、有共同志向嘅弟兄姊妹嘅支持，希望今次亦都可以召集到大家共同發出有力嘅正義聲音。除咗抗衡社會嘅歪風之外，銀禧社亦積極為社會帶嚟正面同建設性嘅貢獻。
包括一年比一年更成功嘅國殤紀念日活動，向加拿大致敬 Salute Canada， 目的係建立互相了解、尊重同埋和諧嘅社會。銀禧社亦都展開咗喺唔同教會進行社關主日學課程，鼓勵信徒實踐主耶穌入世而不屬世、關懷人群同埋社會嘅榜樣。仲有我哋早期藉着電子通訊同埋而家刊登於每期真理報第3頁內嘅直擊情報站 The Uncharted， 揭發政府政策背後隱藏議程嘅功用，為到不公不義嘅社會事件發聲，激發信徒對政策同社會事件嘅關注，並深入淺出分析各種敏感嘅議題。仲有呢一個嘗試同大家進行資訊交流嘅銀禧社網站。聖經說：世人啊，耶和華已指示你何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麼呢？只要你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嘅心，與你嘅神同行。本住聖經嘅教導，銀禧社嘅使命信約係伸張正義、倡導正面人生價值，同埋輔助社會上有需要嘅人。我哋希望喺呢一片神所賜福嘅移民樂土上，為主作鹽作光，見證我哋所信滿有恩典真理嘅神。我哋從神得到領受之後，願意為神承擔更大嘅夢想。喺未來製作網上時事政策評論平台，出版關於家國社會倫理政策嘅專題書籍，製作道德教育影音專輯，協助家長教導子女分辨是非。將 Celebrate Canada 國慶日同 Salute Canada 國殤日紀念活動推廣成為由家國華人主導嘅多元文化全國大型活動，為網站進行更新，引入互動版面，讓大家發表對社關議題嘅意見，設立自由討論區同埋資源下載等嘅連線，定期進行以華人為主嘅民意調查，讓我哋對社會各議題嘅意見有效咁向政府發表，以及同其他機構合作，直接參與輔助社會有需要人士嘅工作。我哋極需要你嘅代禱、參與同埋支持。希望你同我哋一齊去回應神嘅愛，去承擔神嘅託付，喺永恆嘅國度編織同一個夢想。喺呢一個不法事件日漸增多、人嘅愛心越發冷淡嘅世代中，我哋唔再做異鄉客旅，而係一齊各盡所能，植根家國，為主興起發光。如聖經所講，讓公義使邦國高舉。銀禧社特別要多謝過往多年與我哋同行，不斷支持我哋嘅教牧長執及弟兄姊妹，當然更要感謝憐憫恩賜俾我哋嘅神。最後，全心將所有榮耀歸翻俾我哋嘅主，萬軍之耶和華。